想同大家分享咧，我係一個好中意食嘅就豉油黃炒麵啦。嗱，我就會用2個喺超市買嘅炒麵餅，加埋咧就約莫係130g。跟住咧啲炒麵餅咧就用呢個清水浸佢45分鐘，嗱浸到佢鬆開晒。嗱，咁每個牌子嘅麵餅可能有少少時間上分別啦。個需要就係話你要浸到佢咁樣軟晒。跟住咧，我就隔一隔啲水分咯喎。然後咧，我就同大家再講講其他嘅材料。我有50g嘅洋葱切咗絲，嗱呢度紅蘿蔔絲啦、芽菜啦，同埋呢個韭菜咧就各75g，就全韭菜係切段啦，芽菜啊買翻嚟洗下佢啦，然後紅蘿蔔咧又係75g切絲。嗱咁呢個咧，我哋繼續就由佢喺度隔住水分啦。跟住咧就要大火熱一熱個鑊。嗱，我就會用1湯匙油。嗱，喺等緊熱鑊嘅時候咧，我就做埋個醬汁啦。1湯匙美油，2湯匙生抽，跟住就2茶匙老抽。1茶匙茄汁，2茶匙麻油，再加入2茶匙嘅白糖，跟住我哋攪勻佢啦。攪勻佢，擺埋一邊先。嗱，咁個鑊傾咯喎，我哋整得醬汁嚟，攞下啲油，就將嗰紅蘿蔔絲啦、洋葱啦、韭菜、芽菜，嗱走一走油。就約莫係兜佢1分鐘就得㗎啦，就唔使兜太耐㗎嚇。嗱，我哋走一走油之後咧，1分鐘啦，就畢佢出嚟啦，拎起先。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再落多2湯匙嘅油。等一等啲油熱啦，個鑊傾開咧就好快嘅，炒開嘢。嗱，啲油熱咯喎，咁啲麵咧都隔緊啲水分啦，就將啲麵擺落去。聽到咁嘅聲就啱啦。嗱，浸清水有個好處咧，佢啲麵咧就唔會話。你好多時咧，即係唔會腍啦啲麵質，因為好多時如果你烚佢咧，你個時間好難預得好嘅，咁同埋啲麵咧好多時會出現一個狀態就係腍得滯，一腍咧個豉油黃炒麵咧就唔好食噶咯喎。嗱，咁就煎佢一段時間，煎佢約莫2分鐘先。嗱，好啦，2分鐘啦，就將嗰啲菜加翻落去。然後咧就將個醬汁加埋落去，跟住咧就再炒勻佢啦。咁啊炒翻佢乾身啲啦。嗱，
咁就炒多佢1分鐘到咧。嗱，咁啊做好晒啦，又香又好味嘅豉油皇炒麵，或者叫大排檔炒麵。咁大家不妨試下喎。嗱，跟住我上碟。嗱，上碟之後咧，就撒少少芝麻做裝飾。咩童年回憶都翻晒嚟啦！尤其是我哋呢啲住喺海外㗎啦。好啦，大家不妨試下，簡單易做又好味。